啦今日其實即係因為其實難做嘅，你睇下今日另一單新聞啦。因為無記呢個大鑊，無記葵涌今日就係出個刑警係嘛，中期純利倒退76%，係賺100萬都唔夠喎，係嘛？舊年咧同期就話舊年同期咧就420萬，如果按年嚟講咧就係重挫76萬咁佢嘅講法就係話啦，公司預期啦，佢話嗰個跌幅主要係由於知自己解釋啦。佢點解跌咁多？就係話呢近呢6個月咧冇做過 show，冇做表演活動，咁所以咧就係舊年嘅收入咧就今年冇咗，而集團同期咧舊年同期咧原來有呢類活動嘅，咁即係我呢個就我拗頭啦。因為100毛咧，自從邊個林日曦走咗之後，好似冇咩大型嘅 show 噶咯喎。以前佢就好中意搞嗰啲咩，即係咩台慶咁樣噶嘛。亞視永恆嗰啲啊嘛。係啊，佢咁樣噶嘛。即係你講事當真，你之前最成功就係100毛啦，係嘛？你做呢啲咁嘅大 show 賺錢嘅，就係100毛做到啦。哇！好多自媒體都有嘅，甚至我係講緊即係執咗粒嘅微辣咧，以前間唔時都係會做呢啲，佢都講到明㗎。我拍 YouTube 就志在聚人氣，但係呢啲 show 先係真正揾緊㗎嘛嚇。係啊，佢有咗人氣之後一鋪咁，然之後就即係收晒入籠咯。係咪即係等於試當真咁啊？佢自己都會係咪會搞下演唱會啊，或者出 show 啊，做呢啲嘢啊，係咪 NFT 啊咁樣去套？咁樣去即係去賺錢啊咁樣樣，咁但係無記佢真係佢仲有做 show 咩？舊年佢有做咩 show 啊？我又見你 check 過啊，係嘛？佢又係咪就做嗰啲咩 show 啊？而家開始做應該咁講，近排開始做嗰個就係阿周海光搞嘅嗰個叫做乜鬼嘢 Y2K 前嘅綁架，就係一個舞台劇。係而家先開始做，但係你問佢即係 IG 入邊咁，佢仲有冇其他 show 咧？我自己就真係唔係好覺眼。即係舊年啊。舊年同期啊嘛，而家無記就係公佈啊嘛，因為舊年同期咧佢就會出過，即係佢有做過呢啲咁樣嘅 show 啊嘛。但係之前嘅分析亦都講過因為無記呢段時間Y2K 前嘅綁架就係而家呢一個舞台劇係，但係仲未出嘅。但係講緊呢一年無記佢做緊啲乜嘢咧？係策略重組啊嘛，馮振超放喺後面，跟住然後無記除咗阿東方星佢自己嘅嗰個無記 channel 之外，咁亦都開咗2個新嘅 channel 會。80同埋阿周海光管理嘅嗰個三叔公園3條嘅拉去到谷翻起成個無記集團嘅人氣啊嘛。咁你而家咪就係話俾你聽呢個係重組期咯，因為發現如果淨係靠100毛呢一條 channel， 然後再即係推廣告呢一個係未夠有效咯。OK 即係未夠有效啊嘛。咁亦即係話你而家就係話我嘅3條 channel 都成熟咗之後，咁咪開始做翻 show 咯。佢咁話翻俾你聽嘅啫嘛。咁但係咁講啊即係你嗰個人氣你要夠穩陣先得咯。其實係，係嘛？即係你要 keep 住一班人咧，尤其而家你藝人嘅行業咧，其實你牽涉好多嘢，好麻煩嘅。其實係做媒體係難嘅。你100毛咧，你平時做嗰啲，我覺得佢係頂住咧嗰個日常開支嘅啫。係出到糧就算㗎啦，即係如果佢唔係做 show 嘅話咧，佢而家咪啱啱好咯。佢賺幾多啊？70幾萬啊！係啊，即係100萬都唔夠。係咯，倒退呢個76%。係啊，即係佢話係，但係我見到佢即係佢都反覆得幾緊要嘅喎，因為咧佢就係話喺6月嘅時候咧，六月嘅時候話盈利有改善嘅喎，嗰陣時。係嘛？即係而家你咁樣 roll 落去，咁即係一路咁樣去 roll 住咁樣計咧，係嘛？即係我睇翻啦，6月嘅時候預期原本預期好多㗎啦。呢個睇翻6月嘅時候新聞啊，無記葵涌迎起喎，係咪？即係喂，大佬5個月之前就話迎起喎，預期年度轉賺最多700萬喎，係嘛？點解喂5個月過去之後爭咁遠嘅咧？而家係？預期歸預期啫嘛，啲網友都講緊啦，無記最成功嗰下就係上到市嗰下，儲夠錢。其實就係上到市之後就一落千丈。咁好正常啊，因為 Day One 大家都其實睇唔好無記，大家覺得無記好睇一樣嘢，睇唔睇好佢係第二樣嘢啊嘛。唔係啦，即係咁講啊。你可以上到市係唔簡單嘅。
嗱，你會說服得到，即係你投資者啊，幫你包銷啊，係嘛？揾到咁多 underwriter 啊，幫你喺度即係吹啊，搭個棚啊。佢起碼係需要過一個門檻，3年攞到5000萬嘅純利。順利，咁但係而家已經縮到100萬都唔夠，100萬都唔夠啦。咁點算咧？會唔會除牌咧？俾人哋啊！我之前就問，頭先我就問你啊，會唔會被除牌咧？搞下會。除非佢涉及誠信嘅問題啦。咁如果唔係嘅話，有得你喺度㗎係。有得你喺度嘅。係啊，或者你停止交易，停咗超過18個月。咁你即係有重大嘅詐騙啦，或者係嘛一啲案件啦，即係對投資者唔住啦嚇。即係如果你唔驚動差佬，唔驚動證監嘅話，冇人理你㗎。喂，咁其實真係過咗海係神仙啊！即係你上市呢單嘢係。絕對係。係咯。咁而家你真係㗎喎，你香港係咁樣㗎喎。係嘛？即係唔會話你啲生意額唔掂嘅時候咧，又會逼你降班啊，變咗去呢一個你死去創業板啦，唔會咁樣嘅。冇呢一樣嘢。香港好多呢啲咁嘅股票嘅，咁你放住咗喺度冇問題㗎。咁你衰極，你仲有個殼可以賣下啊嘛。係啊，即係所以其實都幾着數。咁但係問題就係話你有咁嘅先例之後咧。網媒好似100毛咁嘅 concept 嘅網媒咧，你再想上市就好難。唔係喎，都好容易嘅啫喎。係嘛？你只要你做到條數出嚟，3年順利5000萬，你咪解決咗件事咯。跟住然後吹到個前景大到，大家要做個比較，你起碼要比較嘅話，你起碼要話吹嘅啫嘛。你講個故事出嚟，因為其實每次上市都係嘅。即係你有個故事去 sell，sell 個前景。呢隻古仔 sell 唔 sell 得掂？呢個就係所以成日馮才子成日講佢哋同埋阿沈旭輝成日講嘅搭棚啊嘛。係嘛？佢話就佢哋嗰啲學者咧最叻就係咧講個故事出嚟，有個理論框架喺度，大家覺得 OK 嘅咪走去買咯。咁而家咪就係搭呢啲咁嘅棚咯。唔係咁，其實而家你事實上你而家你個盈利點衰都好啊。你真係靠咗一個東方星頂住嘅啫喎，即係單天保至尊喎。嗰啲核心嘅嗰啲藝人咧，一個走完又一個喎，都幾大鑊喎。其實5-6年前咧，即係無記慢慢嗰個嘅盈利咧。跌落去嗰陣時咧，大家都係有講緊。你當年無記呢個 channel 最值錢，唔係一個 channel 本身，而係嗰班人啊嘛，包括阿林老闆同埋佢旗下嘅嗰啲乜鬼嘢咩嗰啲乜鬼嘢阿李君雅嗰班啊嘛，咁嗰班佢哋自己走出嚟轉 channel 或者自己走出嚟開 channel 嘅話，咁其實呢阿林老闆佢係阻佢哋唔住喎又。係啊。唔係，因為你嗰個合約條件要好辣咯，即係你可以咁樣做嘅，你可以上市之前嗰啲條件好辣嘅，但係你過咗上市呢一關之後就由得你咯，係嘛？然之後大家各自沽水咯，我慢慢係見到無記入邊嘅嗰班藝人都講緊轉跑道啦，有啲自己做 YouTuber， 有啲就咩俾 ViuTV 啊，甚至無線吸收咗㗎係。係啊，而家反而就係得即係阿東方星一個人喺度守尾門咯。一個人守到尾啦，係嘛？專家的神嗰啲都走埋，專家的神都走埋喎，即係你好奇怪。咁但係專家的神佢而家有咩後路啊？而家係知唔知？唔知道喎。反而我知道而家咧就係你開 IG 咧好多嗰啲好短嘅劇啊，係嘛？幾分鐘啲短劇啦，又有阿米路迪啊嗰啲喺度啊，同埋一眾咧好多都係即係做 drama 底嗰啲演員啦，係嘛？即係譬如我最近我見到有個新開叫小角色啊。係嘛？即係嗰個好明顯係 drama 底嘅啲藝人啦。之前有個叫大家樂㗎，我記得係大家樂咯，大家樂係啊，香城阿 Jackie 都成日走去客串㗎嘛。大家樂其實佢唔係嘅，佢有最後尾咧試當真呢一個月咧，佢俾嗰啲人咧去鏡頭嘅時段，佢自己做一個短劇咧，有上過去嘅，佢係有嘅。大家樂佢又揾得翻咧，即係以前即係試當真嗰啲藝人幫佢頂嘅。咁好啦，但係問題就係話。你而家呢班即係呢班咁嘅網媒，連試當真又冇埋啦，係咪又執埋啦？咁我又覺得香城影畫又唔自在做大，好似咁樣嘅模式係嘛？即係100毛之後試當真玩完100毛，我覺得佢都好難以為繼啦。唔係佢哋係諗住你講緊香城又好，試當真都好，大老闆都講過好多次。
真係冇嘢撈嘅時候，或者有即係有收啊 project 嘅時候先做噶嘛，係嘛？即係俾人哋喺度避下風浪嘅啫嘛。係啊。咁係咪就咁你就睇住呢啲網媒越做越縮啦？但係我就睇到啦嚇，原本你話睇到而家去到個黑洞咁樣樣啊。